你好啊！喺呢個影片入邊呢，我會講解一下打印流水帶嘅功能嘅。咁喺一間餐廳嘅運作入邊啦，佢譬如你一天由朝到晚做咗好多個生意，咁到收工嗰陣時咧，你係需要去處理一下，就係話你個錢箱同埋你收入會唔會同你嗰個系統嘅記錄一模一樣？咁首先啊，我哋進入設定。然之後佢就問要唔要上傳資料，咁我係要上傳資料嘅。咁上傳資料之後呢，我撳管理員呢個掣，然之後呢，撳打印報告，設定你所需要打印報告嘅日期啦。譬如就係話我今日朝頭早嘅時間7點鐘去到我今日收工嘅時間，咁然之後我撳確定。咁喺呢部打印機入邊呢，就會打印出我今日所做嘅嗰個，我頭先打錯咗一期，應該20號，係啦。咁個打印機入邊呢，就會打印出就係話我喺呢段時間做嘅生意額嘅。咁我喺呢段時間做咗300幾蚊嘅生意額，咁我亦都可以對翻就係話有幾多嘅現金啦，或者係信用卡嘅收費嚇。信用卡同埋現金，同埋會 break down 翻就係話信用卡邊類會分別收咗邊幾多嘅款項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打印流水帶嘅功能。咁如果你對我哋產品有啲咩查詢嘅話啦，歡迎就係俾我哋個 email 啦，或者係去我哋網頁去了解一下嘅。